咁同我朋友讲开咧，恐防呢个核战爆发喎。咁啊，其实核战爆发咧，喺多伦多你住边度咧，影响都系咁上下嘅。因为嗰核子尘吹过嚟咧，铺落去任何地方咧，嗰个比例都系大家都系相约嘅。但系咧，唯一最大最大的影響咧，就是核子塵吹到嚟的時候咧，佢就會唔係降咗落嚟啊，佢係喺個大氣嗰度咧浮遊啊，阻住嗰個植物嘅光合作用啊。咁咧有一段時期咧，佢係阻咗啲植物嘅生長嘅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植物生長種咗植物，然後先至有嗰啲豆啊，嗰啲咁嘅啲草啊，去餵飼嗰啲動物噶嘛。咁即係成個動物鏈咧，都會俾佢拖慢咗啊。咁結果咧就係、是、無論任何一飯都死，食物咧生產慢咗，就自然會變咗好貴。所以如果你是真的認真擔心的呢，那就買這些東西。這個午餐肉呢2.99元，近期見最便宜的這個了，已經是食物全部貴了。好啦，多謝收看，歡迎訂閱。